鴕鳥啊？佢得唔得意啊？嗱，企度。入翻去個窿度啊！佢入翻入去啦，今日好曬啊！出嚟食完蚊屙完 boo 就翻入去啦。頭先好怪啊，係咪？走翻去啦嘛。係啊，食完蚊翻入去咯，太熱啦今日，係咪啊？過嚟，你哋有嘢食，啲嚟。係啦。咦，佢又聽公公話嘅？會唔會啄你㗎？佢哋都數啦。佢食咩啫？食蚊啦。食蚊㗎鴕鳥。其實佢都睇唔到，佢係亂咁咬。但係佢咬啲咩咧？我覺得佢做咩啊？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下，立欣哥哥？佢根本上都唔知有冇。佢咬下，睇下有冇蚊。如果有蚊，佢就好大啖嗰度跑佢。佢高唔高啊，立欣？佢係冇啊，老豆，你行過啲，我幫你同佢影啊。走咗路。老豆，貼有個坐喺條頸度睇佢敲到呢度。